希望我嘅日常可以俾大家帶嚟一啲參考價值，都比想了解我嘅人更加了解我。friend 嚟噶嘛？大家好，我係有嗰句講嗰句嘅斜槓壯年 Theo。呢期呢就唔係某一間店嘅體驗分享，而係將一啲不足以支撐一整期嘅日常零碎整合咗下，有推薦，有中規中矩，都有大可不必啊。按照時間順序從遠到近，就先嚟講講我嘅新店終於裝招牌啦！李周記同埋 Chewy Drinks 終於亮燈啦，施工隊咧都順利退場，就喺附近嘅南江食餐飯，輕輕慶祝一下，都當係幫師傅餞行啦。飯後咧，我哋都唔係好得閒嘅啫，畢竟咧仲有好多嘢要做啊，就例如 Chewy Drinks 入邊嘅台啊凳啊，都真係我哋一手一腳砌出嚟噶。辛勤勞動過後，翻到屋企飲翻啖熱湯鮮美嘅生蠔魚腐絲瓜湯，真係感覺超級幸福啊！第二朝一早就翻咗嚟，因為咧今日係正式通氣嘅大日子。至此，廚房嘅硬件咧算係全部都到晒位噶啦。午餐嘅話咧就喺附近求其食啦。細估唔到仲係有驚喜噶。以一個快餐嚟講，26蚊左右嘅價格並唔算低，不過咧出品真係幾 OK 噶。呢個肉醬有啲意思啊，係台灣老肉味嘅洋蔥牛肉碎，幾好送飯噶。呢嚿炸雞扒咧都幾有水平，回油唔錯，表層酥脆，入邊嘅雞肉咧係鬆軟有汁水噶，整體水平甚至可以講係喺都城同埋大西豪之上。食飽咧就繼續搬磚啦，拆咗一大堆包裹，處理咗一大堆雜物，搞咗下開荒衛生，做最後嘅衝刺。大量嘅體力勞動過後，繼續補充一下能量啦。時間都唔早啦，就去一下呢間5-6年都冇幫襯過，會開到深夜時分嘅放題德福。係啦，呢位朋友咧叫我幫佢打個碼喎。以253蚊一位嘅收費嚟講，呢度嘅刺身選品咧係令我感覺到有啲驚喜噶。呢個三文魚咧係真係三文魚嚟噶，而且相當肥美。齋係呢堆三文魚喺一啲刺身外賣鋪頭咧，估計都要賣翻100-200蚊一份。於是咧果斷第二次加單，再次檢驗一下呢個三文魚嘅品質，依舊咧都係相當唔錯噶。建議咧食多啲甜蝦、帶子同埋赤蝦呢3個品種嘅選品咧，放喺呢個價格嚟講，都算係幾唔錯噶啦。放題咧仲包含咗烤肉嘅，不過咧烤肉嘅質量咧只能夠講係恰如其分啦，冇過多驚喜，推薦咧食多啲蝦。事業前夜翻咗鋪頭，煲咗呢間店入邊嘅第一桶白滷水。雖然咧之前已經做過無數次調試，但內心咧都仲係少不免會有啲緊張同埋興奮噶。畢竟咧算係呢間店嘅第一次啊嘛。第一批酒水大軍咧終於到貨，應該唔難睇出噶。我哋咧係一間主推清酒同埋威士忌嘅酒吧。Chewy Drinks 其實咧呢個名咧有2層意思。我希望呢個係一個可以令大家變得平靜放鬆嘅地方，並且其實咧呢個係一個小小嘅諧音梗，因為咧我哋中文就叫清威，畢竟咧我哋係一間主推清酒同埋威士忌嘅酒吧啊嘛。咁當然啦，雞尾酒啦，我都仲係有少少秘密武器噶，之後有機會再展開講講啦。講好咧，淨係翻嚟做嘢噶，但係咧最終都係冇忍住，整咗2瓶酒，輕輕飲翻下啦。順帶一提，嚟人啦，酒吧咧仲未揾到合適嘅 bartender，所以咧目前只能夠我自己先頂上啦。歡迎各種自薦推薦啦。呢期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希望我嘅日常可以俾大家帶嚟一啲參考價值，都比想了解我嘅人更加了解我。friend 嚟噶嘛？自費自願嘅 Theo 飯局即日起咧不定期盛行，歡迎新老朋友入群，踴躍參與啊！繼續同我一齊飲飲食食，人生積極，好嗎？